Hello，我哋今日咧係做 DIY 嘅燈籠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而家手上面咧就有一條呢條塑膠嘅亞加力嘅邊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將佢呢啲全部都拎走先。好啦，然後咧呢個細嘅鐵圈咧係圈住呢個嘢嘅呢個位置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要圈佢落去咯。跟住咧唔好閂口住，然之後咧呢條塑膠帶嘅呢個位置咧要圈落去，之後先至整翻埋。咁樣好，咁跟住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穿繩啦。呢個位首先咧，我哋穿條繩落去，另外一邊都係一樣，穿條繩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燈籠嘅頂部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個燈籠咧由頂開始啦，就開始攝落去咯。每一個扣咧都扣晒佢。跟住呢個生口位咧就係咁樣扣住佢。咁而家咧基本上就做咗一邊嘅啦。咁另外嗰邊咧都係一樣咁樣嘅做法。OK， 好，咁咧就基本咧就做完一個燈籠嘅主體咯喎。然之後咧呢度咧有個燈，先拆開佢先。個燈上面咧會有一個膠片，要掹走佢嘅。試下有冇燈着先，撳下佢，有着燈啦，咁 OK。跟住咧呢度咧輕輕解開個裂佢。好，咁跟住啦，喺佢最頂呢個位咧攝落去，全條燈放晒落去。好，放晒條燈之後咧，呢個掣擺喺最頂，咁就 OK 啦。咁你撳着佢嘅時候咧，入邊就有燈着啦。好，閂翻先。然之後啦，到最後就係呢條杆啦，跟住咧就勾翻住呢條繩。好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就大功告成啦。